今日咧就睇下呢個 project 啦。咁啱啱咧就整起門鐘咧，就揾咗翻咧上一次又睇下門鐘，所以都睇咗上一次嗰個門鐘咧，都已經係變晒黃，都好多年前。我睇翻菲林都，咁我就將佢咧就剪咗呢個喇叭佢啦。咁呢條線咧就直接駁落去呢盞燈嗰度。咁呢盞燈咧就係之前嗰個太陽能燈，不過就整爛咗個開關掣，佢亦都爛咗好多次咧。佢亦都盞燈係壞咗啫，所以就變咗咁嘅效果。所以我哋可以拆出嚟睇下。所以咧就上網咧就教咧，如果佢有盞燈壞咗咧，你就應該用錫紙啦，或者最簡單咧用嗰啲有金屬嗰啲貼紙咧，就貼咗壞嗰盞燈，咁佢咪可以繼續通翻電。嗰個上網教真係都簡單有效嘅。咁呢啲都係嗰啲維康嗰啲 coupon 我睇到，嗰啲搣出嚟係銀色底嘅貼紙就得嘅。嗰度簡單都薄翻，可以用得翻。如果你可以整咧，可以整開關器，不過因為咁樣整都比較穩定，所以就用翻呢個設計就得啦。可能舊嗰啲咧都可以用多一段時間，就可以做其他嘢咯。我都係打緊相。